痔瘡咧其實都係一個好常見嘅健康問題嚟嘅，尤其是都市人咧成日都聽咧男人10個男人9個痔啊咁樣，咁所以可以睇到咧痔瘡都係一個好常見嘅問題。咁我哋都要了解下乜嘢係痔瘡，即係有陣時好多人都未必明白咩係痔瘡。咁其實痔瘡咧第一就唔係話生腫瘤、生 cancer 嗰啲咁樣，咁係冇關係嘅。咁佢其實咧係我哋個肛門啦，同埋直腸黏膜下低嘅一啲軟組織，再加埋一啲血管，包括動脈同埋靜脈咁樣。咁其實正常人每人都有嘅呢啲情況。咁但係點會引起一個病徵變成痔瘡咧？咁我哋通常講就係長期個肛門壓力增加，令到嗰個靜脈嘅血管回流咧受阻，令到佢腫脹。如果有腫脹嘅時候，就容易有病徵，譬如出血或者係突出嚟，令到肛門唔舒服咁樣。嗱，其實一般咧要形成呢個痔瘡咧，其實就係講緊個肛門壓力增加啦。咁其實咁當然正常我哋人嚟講，譬如去排便嘅時候咧，都會收縮肛門啊，將個糞便排出嚟。咁一定會有呢個收縮肛門嘅情況嘅。咁但係一般如果你啲排便習慣係好，收縮肛門時間唔係話太耐，或者即係話坐廁所時間唔係太耐啊，或者便秘谷得好大力嘅話咧，咁其實一般就唔係咁容易話一定要引起痔瘡。咁同埋呢啲一啲長期嘅問題嚟嘅，即係經過一段時間先至會形成到呢個痔瘡啊咁樣。嗱，其實如果想只要完成，即係如果想避免呢個痔瘡嘅形成咧，咁其實我哋講緊就話最緊要就係避免一個肛門壓力長期會好大啊咁樣啦。咁其中一樣嘢經常都要提醒病人做嘅，就係坐廁所嘅時間真係唔可以太耐。點解咧？因為我哋坐喺度嘅時候，呢個坐嘅坐姿嘅姿勢咧，其實對個肛門壓力咧係比較大嘅。咁尤其是當我哋去廁所嘅時候，因為個廁所翻中間係通窿噶嘛，咁所以其實佢嗰個壓力咧，亦都係會比起你就咁坐喺張椅度咧，咁其實會更加大。咁所以我哋一般都會提醒病人，建議病人譬如去預廁嘅時間，其實應該大約5分鐘內，你屙完清潔埋，咁其實應該就要起身就走啦。就我哋都通常建議病人就唔好話真係坐喺時間太耐啊，睇手機啊、睇報紙啊嗰啲就盡量應該要避免。咁另外一般譬如工作上有啲病人需要長期坐嘅，就算係文職啦，即係嘅人士真係要長期對住電腦啦。而家即係呢個世代喺香港呢個發達嘅社會，其實都好多呢啲咁嘅職業啦。咁另外第二譬如啲職業司機啦，都係長期譬如揸貨車啊、的士司機啊，或者係其他即係揸譬如一啲重型機器嘅職業嘅人士都要長期坐住嘅話咧，咁其實都係容易咧引起呢個痔瘡，呢個都係其中一個因素嚟嘅。一個坐嘅姿勢，如果一個太長時間冇變過嘅話，其實對個肛門壓力亦都係幾大嘅。咁所以有陣時我都會建議病人，譬如真係個工作上又坐得耐嘅話，可以嘅話咧，都有陣時企下起身行2步咁樣咧，去舒緩下啲情況啊咁樣。其實便秘就係都會嘅，因為咧其實你便秘嘅話，即係話個大便係比較硬啲，咁我哋需要咧就係我哋個谷啦，要谷大便就係要用好大嘅力咧，先至可以谷到嗰個大便出嚟。咁其實呢一個做法谷大便呢一樣嘢咧，其實就會令到肛門壓力咧係更加大。咁如果你長期不斷係咁日積月累咁做嘅話咧，就會更加容易形成痔瘡。咁所以其中一樣，除咗長期坐啊之外咧，其實另外一樣嘢最容易引起痔瘡咧就係便秘。嗱，其實所謂痔瘡一粒瘡咧，其實個形容都幾貼切嘅。咁其實如果譬如頭先講咧，嗰個痔瘡本身就係個黏膜下低嘅啲軟組織加埋血管，當佢個肛門壓力大嘅時候咧，佢就會令到個血管嘅回流做得唔好啦，咁就會令到佢嗰個壓力大咧腫脹咗。咁所以咧有啲病人當佢感覺到有嚿嘢嘅時候咧，其實真係覺得好似有粒嘢生出好似粒瘡咁樣，所以就叫做痔瘡。嘅有呢個咁嘅名咯嚇。咁當然咧有陣時有啲病人有痔瘡有病徵，佢未必真係話肛門感覺到或者摸到一粒嘢，而係佢會出血嚇，佢未突出嚟嘅。咁呢啲都係一啲痔瘡嘅病徵。嗱，咁其實咧痔瘡咧其實都可以咧有好多唔同嘅病徵嘅。其實最常見咧就係大便屙血。譬如話我去完大便最常見嘅就係譬如話我去完大便之後咧，當清潔嘅時候咧喺紙巾嗰度咧都有啲血喎。咁呢啲可能唔係好大量嘅，係清潔嘅時候紙巾有啲，跟住之後可能清潔1-2次之後就冇事㗎啦。當然有陣時有啲痔瘡流血亦都會比較多，咁可能咧會流血，即係紙巾會都濕得幾緊要啦，甚至咧會滴到落個廁所裏邊咧，咁其實亦都會有嘅。咁因為始終痔瘡頭先都講，佢其實佢係黏膜下底一啲血管嚟，咁所以當你谷脹嘅時候咧，咁其實佢就會流血。咁另外痔瘡另外一啲病徵咧就係佢會突出嚟啦，有陣時。咁當然可以睇翻，譬如佢就算一啲內痔，如果佢係谷得好大嘅時候咧，其實都會當你一去完大便嘅時候咧，佢都會咧
突咗出嚟，會令到呢個肛門唔舒服啊咁樣樣嚇。咁另外亦都有啲情況咧，就係有啲病人咧都會覺得個肛門因為有啲痔瘡突出嚟啦，會有啲覺得痕癢嘅感覺咧，都係即係好似有啲火燒嘅感覺啊咁樣都會有嘅。咁另外一啲比較誇張啲，譬如出血啲情況嗰啲病人啦，如果亦都長期冇處理過痔瘡，但係佢不斷成日都流血嘅話咧，甚至可以引起一啲貧血嘅病徵，譬如真係面色蒼白啊、手軟腳軟啊咁樣咧，亦都可以嘅。嗱其實痔瘡如果譬如真係出血嘅話咧，就算出咗血之後，其實佢係唔會自己細咗，因為嗰陣時嗰個點解會出血就係因為個血管佢自己本身已經係因為個肛門壓力大啦，長期令到佢嗰個血管咧有同埋周圍啲軟組織有啲腫脹。就算你出咗血之後咧，其實嗰個腫脹咗個血管咧，依然都會喺度嘅。咁但係好多時佢出完血，咁你唔好再谷大便啦。咁身體都有止血嘅能力。咁其實佢可能大部分時間自己都會停咗止咗血嘅。但係當你再次去大便再谷嘅時候咧，咁其實就好容易咧就會又再出血啦咁嘅情況。有啲病人都會常見嘅情況就係，醫生我去完大便之後咧，有粒痔瘡喎突咗出嚟，令到肛門好唔舒服，揞住。我自己有陣時有啲病人咧就睇個痔瘡嗰個情況。如果譬如啲內痔係比較細嘅時候咧，佢突咗出嚟之後咧，譬如可能隔一段時間佢瞓下或者坐下之後咧，佢自己會縮得翻上去。病人未必需要一定要用手推翻上去嘅。但係有啲情況，如果個痔瘡比較大嘅時候咧，佢自己縮唔到，咁有啲病人就會唔舒服啊嘛個肛門，咁所以佢就會揾手推啦。嗱，有啲咧病人係嗰個痔瘡如果唔係話真係太大，係有機會可以推得翻入去個肛門裏邊，咁個病人會覺得會舒服啲。點解咧？因為個痔瘡咧唔會再俾個括約肌箍住，咁佢會覺得係舒緩啲嘅。咁但係亦都有啲再嚴重啲嘅情況咧，就係啲外痔好大粒，其實有機會揾手都推唔到。咁甚至或者嗰啲係一啲外痔嘅本身，咁外痔即係顧名思義就喺外邊肛門外邊嘅痔瘡啦。咁呢啲你揾手推，但係點都推唔入㗎啦。咁其實一般痔瘡咧，我哋可以分為內痔啦同埋呢個外痔嘅分別。咁我哋咧用個一個叫齒狀線嘅做一個分界線啦。如果喺齒狀線對上生出嚟形成嘅痔瘡咧，我哋咧就會叫做內痔。咁內痔嚟講咧，咁就一般嚟講咧就再會分級數嘅。我哋就會分為1至4級，1級、2級、3級、4級係內痔嘅分別。咁1級咧意思就係話個痔瘡咧其實佢係有喺度啦，咁但係咧佢唔係好大嚿，佢唔會突出嚟嘅。咁可能個病有病徵，可能冇病徵 feel 唔到，或者咧就係出血，咁佢就知係有個內痔，但佢唔會突出嚟嘅。咁當2、3、4級咧就係個痔瘡個內痔咧係會有咁上下 size，佢係會突出嚟嘅。咁第2級咧就係佢自己縮得翻啦，3級咧就係可以揾手推到翻上去啦，第4級咧就係推都推唔到噶啦。咁呢個就係內痔嗰個分別啦，嗰個分級。咁如果外痔咧，顧名思義咧，其實就喺個肛門，即係齒狀線以下啦，喺肛門口附近嘅位置。咁呢啲其實一般咧就係我哋就咁臨床上去一望個病人個肛門個位咧就會見到噶啦。嗱，咁其實斷定嘅痔瘡咧，其實首先第一都係從翻病人嗰個特徵先，嗰個病徵而問起先。譬如話一般譬如常見我哋病人會懷疑有痔瘡，通常就係大便屙血，有啲鮮血，屙完大便清潔紙巾嘅時候會見到咁樣啦。咁我哋問咗啲病歷之後，咁當然會做一啲基本嘅身體檢查。咁我哋喺臨床上做嘅身體檢查，包括就係可能外觀上就望啦，睇下佢有冇外痔啊嗰啲啦。咁第二咧就做探肛啦都要，咁因為探肛咧主要就要摸下肛門附近有冇咩硬塊，即係唔係腫瘤啊嗰啲咁樣。咁但係痔瘡係摸唔到嘅其實。咁我哋之後臨床上仲要可以用啲乜嘢咧？我哋就叫一個肛門嘅 proctoscope。咁其實就喺臨床上可以擺到入去，咁其實就可以望到咧有冇內痔㗎啦。咁其實我哋都會提醒病人，即係個病歷上都問得好清楚，佢嗰個出血嘅情況係點？譬如係咪鮮血啦？係咪去完大便會有啦？係咪會咁另外亦都要問翻咧，有冇其他嘅病徵？因為我哋其實大便屙血有好多成因嘅，除咗痔瘡當然係最常見嘅原因，但係最緊要排除嘅一啲唔係一啲嚴重嘅，包括息肉或者咧係大腸癌。咁所以我哋都會問埋其他病徵，譬如話近排啲大便習慣點樣啊？有冇突然之間嘅改變啊？大便成唔成到形，會唔會變得好幼啊、屙唔到啊之類呢啲嘅病徵，甚至如果譬如真係生腫瘤，而佢亦都比較後期啲嘅情況，可能甚至病人會覺得胃口差啊、食或者體重下降啊、肚痛啊呢啲咧，咁我哋都要問清楚喺病徵上要分別出。咁但係下一步，如果我哋個病人嚟到有出血啦，咁我哋其實應該唔可以就算臨床檢查發覺有痔瘡，有陣時都唔可以就咁就話好武斷就話一定係痔瘡形成。咁通常可能都會建議病人再進一步檢查，譬如做大腸鏡。咁呢個就會最清楚咧，用內窺鏡睇翻晒肛門同埋成條大腸有冇其他嘅可能性。生活無限係一個健康同醫療嘅資訊頻道，
分享唔同嘅心理健康同營養運動嘅秘訣，亦都會邀請唔同嘅專科醫生講解醫學知識。記得 follow、like 同 share 我哋嘅 channel。如果有啲咩想知嘅健康主題，不妨留言俾我哋啊！